早晨啊，依家係朝頭早嘅6點半，咁我咧已經嚟到呢個東渡客運碼頭啊，而我今次出發嘅地方咧就係鼓浪嶼定係鼓浪嶼啊，係應該兩個讀法都啱。而呢個鼓浪嶼咧，其實咧要提早買飛啦。如果你唔買飛咧，喺呢度排隊咧，其實有機會上唔到船，最少要提早3日去買飛。咁去邊度買咧？我同大家講，其實港澳居民咧只可以去支付寶買。點解咧？個問題係因為呢個船飛咧要實名認證嘅，但係微信咧做唔到港澳居民嘅實名認證啦，所以支付寶咧先可以做到呢個認證嘅。咁大家記住啦，要去支付寶買。首先入到內地支付寶啦，喺搜尋嗰度打返遇見廈門鼓浪嶼門票啦，之後就會撈入去㗎啦。咁我哋揀翻呢個鼓浪嶼船票，跟住揀翻呢個遊客船票呢，再撳翻日期去揀翻呢個時間。咁建議大家呢，一入到係用3優填嘅，咁就再入去新增翻呢嗰啲資料，選擇翻正確嘅證件啦，入晒資料呢，其實就可以俾錢㗎啦。仲有啦，係如果我哋港澳居民嘅話，酒店嘅職員同我講咧，係需要使用翻人工通道先入到去嘅，因為部機咧都其實係仲未認證到港澳居民嘅回鄉證。咁咧，我入到嚟登船口啦，咁後面咧就都有唔少嘅打卡嘅位置啦，同埋咧而家咧我入到嚟咧係7點鐘啊，咁其實佢7點2咧都係會有一班船嘅，咁同埋咧佢係我提先上支付寶睇啦，係仲有呢個位嘅7點10呢班，但係咧佢咧就唔俾再改船飛㗎啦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要等到7點半，同埋咧同大家講聲，就算我哋7點2嗰班啦，佢咧就話咩提早1個鐘頭要去到呢個安檢閘口嗰度啦，但係個問題係其實佢係6點9先會放人入嚟咯，所以變相咗你其實根本最早咧都係6點9到就 OK 啦。當然，如果多人嘅話，提早少少喺出面排隊出面等咧，會比較好啲嘅。另外咧，同大家講聲，頭先我講到咧回鄉證咧係唔可以透過呢個智能閘口，即係機嘅閘口，一定要用人工嘅閘口嘅。大家可能都係問一問咧，在場職員會比較好啲，因為咧我頭先咧其實見到佢好大個熒幕咧，就寫住到呢個嘅港澳通行證咧、居民證啦，之後仲有軍人證啊、嗰啲咧殘疾證啊，全部都可以係用呢個機嘅閘口啦，唔需要用呢個人工嘅閘口嘅。只不過咧，佢頭先我問過職員啦，個職員咧都係要試咗，跟住先夠膽話。我個回鄉證咧係可以咁樣過嘅，咁所以大家嚟到咧，我覺得真係要問清楚先咯。希望大家係聽到我講嘢啦，聽唔到就後期配音啦。因為咧我喺低能度咧唔記得帶咪嗰個夾啦，但係咧就好彩咧就有帶呢個相機嘅磁貼啦，咁就相機個磁即係呢個 GoPro 嗰個磁貼咧係可以貼到嗰個 X5 個咪嘅，但係咧因為得返一個，所以咧就要輪流用咯。正式落船咧嚟到呢個鼓浪嶼啦，咁鼓浪嶼咧同大家講，呢度嘅島上面咧係完全冇任何交通工具啦，淨係可以靠行嘅啫。而呢度亦都有啲居民咧，主要都係用翻單車嚟出入嘅。一落到船啦，睇翻攻略嚟講咧，就係即刻咧就係向右行，咁樣咧就會嚟到呢個最美嘅轉角。想講咧，呢個最美的轉角咧，真係超級多人啊！大家都唔使只要話真係等到冇人先嚟影咯，因為咧我哋頭先咧7點半嗰班船啦，跟住就8點咧
又會有一班船嘅。咁你8點亦都有一班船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啲人咧係不斷不停咁樣陸續咁樣嚟緊啦。咁再行多2步咧，就嚟到呢個私立鼓浪嶼醫院嘅舊址啊！估都估唔到，原來呢個島上面咧，以前咧係有呢個醫院嘅。咁佢咧其實係1925年咧係一間診所嚟嘅喎。跟住之後咧27年咧，因為成立嗰個人咧離開咗呢個鼓浪嶼之後咧，導致個醫院嘅業績咧下滑啦。咁就進入咗呢個呢個救世醫院。咁樣1931年咧就培養咗一班醫生出嚟咧，導致到呢度咧就變咗一個叫做私立醫院啦。有啲西式嘅感覺啦，呢度咧都係有個公佈嗰嘅遺址啊嘅建築原貌啊，即係以前呢度咧係工佈局嚟㗎，哇，本身都成2層高㗎喎。而家嚟到呢個八卦樓啦，咁佢咧亦都有呢個演奏嘅時段嘅。咁演奏嘅時段咧就係咩9點10點，大家自己上網睇啦。咁同埋咧佢咧都可以俾入去參觀嘅，咁就需要話提前1日預約啦。唔知大家見唔見到我後面有個路牌啦，前面咧就有個鋼琴碼頭，而我呢度上去咧就會去呢個日光岩同埋呢個三一堂嘅。我哋而家咧向呢邊日光岩同三一堂進發先。哎呀，喺我後面呢度咧就係楊家園嚟嘅，好似唔知福建一啲有錢人或者唔知一啲歷史人物嘅屋企。我頭先係兜咗一大個圈，都係楊家園。片仔癀博物館，而佢呢個片仔癀博物館咧係一個中藥嘅博物館，因為我見到佢有獨家嘅鍾名貴嘅中成藥啊，咁我估咧就應該係呢個中藥嘅博物館嚟嘅。咁我哋入去望下先。佢9點先會開門啊，所以而家係未開門。而鼓浪嶼咧都有學校㗎，就係廈門大學附屬第2中學，亦都係有呢個外語學校㗎。佢話呢度係英華中學嘅舊址啦，而對面咧就係好好啊，對面咁近就係宿舍，而且仲要係女生宿舍，所以咧咁樣過對面咁近咧，我都覺得係會安全好多啦。咁我相信呢個島應該都唔會話危險得去邊嘅，但係可能因為即係始終見到街燈嘅，但係咧我覺得就唔多啦。咁同埋呢個島咧冇任何交通工具啦，都會係比較黑啦，所以咧就我覺得咁樣咧就會俾啲女生咧會安全好多，我覺得好好咯。因為咧我未食早餐啦，同埋而家已經8點半，都行咗一陣啦，所以咧而家直衝去呢個龍頭路揾少少嘢食先。如果唔係咧，我諗行唔到上七星岩啊，仲要買啲嘢飲先，因為我為咗方便嗰個安檢咧，所以我係冇帶水過嚟呢邊度飲。其實一落船嗰度咧都係有得買啲早餐嘅，但係嚟得呢度我會覺得係食翻呢度當地特色嘅嘢食。咁呢度第一個特色嘢食咧就係呢個淋麵基魚蛋啊，咁係食呢個鯊魚魚蛋嘅。嗌咗個雙拼25蚊落嘅，喺呢度咧就有白色，呢個咧就係鯊魚卷，而黃色呢個咧就係蟹黃嘅，你篤開嚟睇下先，因為咧我相信係會爆嘅。好香，超香啊！佢嗰個白色嘅魚蛋味咧，其實係大麻啦，大家睇到裡面咧有肉㗎，跟住之後咧有汁啲出嚟㗎。佢呢個裡面個肉咧，就好似我哋包餃子雲吞嗰種咯，當然裡面係冇餡㗎啦，普通純豬肉就唔係嗰種咩韭菜餡啊、剩啊嗰啲嚟嘅，加埋魚嘅鮮甜味啦。所以咧個肉質好鮮甜，跟住我哋試下黃色呢個蟹黃丸啊，
白色嗰隻魚蛋咧唔同嘅，我覺得佢可能係因為炸過，所以白色嗰個魚蛋同埋呢個黃色呢個有少少唔同。但係咧，我就反而覺得咧，呢個蟹黃丸咧，好似有少少比較一般少少。我覺得如果大家嚟講想特色啲咧，我自己見解咧就係全部嗌晒白色。我唔知點解覺得普通啊？香港咧咪有隻咧黃白色，跟住打邊爐會食嗰隻蟹黃丸嘅，咪 exactly 嗰陣嚟咯。正式呢個衝呢個日光岩，咁啊嚟到呢個日光岩咧入嚟要俾50蚊嘅，咁佢就可以當場預約啦，唔似啲博物館咁樣咧冇得預約嘅。同埋咧呢度我都唔知要行幾個，總之就同埋今日真係好熱啊，超熱啊！好，咁我哋行上去先啦。咁我哋繼續攻頂啊！好彩帶多嚿後備電啫，即係要研究下咧，究竟係咪要買多嚿電？因為咧，我想講嘅係，因為咧，我只不過3日2夜就不斷係咁叉電，係咁叉電。今日只不過係第2日啫喎，我而家咧。我 X5 已經係去到40幾%，我部 Go3 都唔知幾多%，所以如果我去西寧再加柬埔寨嘅話咧，我相信啲電一定唔夠用啊！每個地方都咁新奇咁靚，哎呀，原來呢度睇到海㗎，哇喎！大家咁樣睇到就睇到啦，我費事攞部機落嚟啦，因為好啦，繼續行。因為咧，去到日光岩嘅大門咧，仲有100米啫。而呢度咧，已經係水操台嘅位置啊。繼續。去到頂峰咧，就係80米。行嚟。點解啲人會喺我右邊上嚟㗎？點解咁嘅？我又行，唔怪得嗰個廁所冇人啦。我又行咗啲唔同人嘅路啊！開始上到嚟大門啦。佢咧望落，其實第一有樓梯安全好多啦，同埋咧，我覺得咧係冇呢個咩，冇高爾嶺咁斜嘅。但係因為嗰次咧，我去高爾嶺咧係陰天啊，所以變相咗咧今日曬到好犀利咧，就特別辛苦啊！攻到頂啦！大家睇下，有海，全部都係粉紅色嘅，唔係粉紅色，呢個係橙色嘅屋頂啊！我呢個啱啱係入口位，呢度咧攻到頂啦！來照相來，快照來！而呢邊咧，呢度呢邊橙色嘅屋頂，然後邊就係廈門啦！一陣間落去咧就唔拍片啦，因為咧太斜啦，實在。邊個講話咧？同阿高爾嶺唔好高爾嶺咁斜，我話俾你聽，一樣咁斜，黐線嘅真係。